老師冇叫你做嘅，你就唔好做，遵守佢嘅教導。我跟啊5年啦，而家有幾個咁樣學生跟你5年，太少咗。點解我咁樣教你？因為你哋初入門，好多都唔識。點解唔可以俾你睇咁多書？點解唔可以俾你聽咁多經？係有咩原因？咩道理？因為你未定啊，你亂啊，你貪睇到呢個又貪，睇到呢個又貪，話呢個又中意，嗰個又中意，樣樣都中意，你就越收就越亂，都唔知道邊隻好。所以呢個法師講又有道理，嗰個法師講又有道理，個個講有道理，到底你唔知邊個好。所以呢度就係一個問題。真正好老師咧，就係教佢5年。所以無論你學咩，我經過老師同意，老師講可以咯，你就可以；老師講唔可以，你就唔可以。你唔會問咩道理，佢教導梗有一套嘅方法。好似以前啊，我教導佢哋一樣，我用咩方法？好多都唔係我嘅學生，都唔係我弟子，但係咧佢哋跟我學。我首先定一條規矩。定咩規矩？首先就唔好到處走佛堂。咩原因？因為你哋以前到處走佛堂走得太多咗，走到成個心都亂到晒，唔定。因為你走佛堂走得多，譬如話依間佛堂係修地藏經嘅，你參加你又中意好啊。咁你走第二間金剛經啊，金剛經又好啊，我又愛啊。走第三間寶門品都好啊，我又愛啊。咁啊走呢度無量壽經好又愛啊。樣樣都愛，就係打坐，我又愛；得密宗你灌頂又愛，樣樣都愛，搞到最頭冇一樣成就。所以我哋講，你哋愛嚟學，首先第一就係安定你嘅心先，唔好到處走，一門學好嚟先。所以講你哋嚟學佛咧。初去參訪睇下好咯，唔好學咁快先。去睇呢個修密宗嘅點樣，打坐嘅點樣，念經嘅點樣，修呢個法門嘅點樣，你去研究下，參訪下先。你認為我係咩根性？我可唔可以修呢個法門？你自己去思考下，問下你自己先，然後先下一個定論。我愛學呢個法門。你係專心咁學，一定成就嘅。你唔係講依間學啲，依間學啲，間間都學啲，學到最後冇一樣得。呢個係邊個責任？因為冇老師教，冇人肯咁樣教你。初我就用咁樣方法，好多唔知道我嘅心，我嘅用意，反而就誤會，以為咩？以為我搶人哋嘅信徒。禁止人哋唔會俾你氣大到，好似我霸佔你哋，霸佔你哋嘅供養，霸佔你哋嘅恭敬我唔係愛咁樣嘅。我出發點係希望想你哋好啫，想你哋學佛咧，響呢3-5年裏邊咧，將個心定落嚟，專學一個法門，專跟一個老師，學到你差唔多，你認為可以得咯，我愛出氣咯。你咪出氣咯，你出氣時你就識辨別咯，咩叫是非黑白，你清楚咯。道理咧就係咁樣。所以初有啲人跟我學，唔知道，以為講我用嗰方法好似好唔啱咁樣，唔啱面，但係跟咗我3年咯，好嚟一次啊，自己出氣咯，出到氣到其他佛堂自咯，係正知道我所講嘅。所講嘅道理係啱。以前你以為講我做咁做唔啱，而家掉翻轉落翻嚟咯，好感激我。我講你唔碰出邊嘅事情，你唔知道。我哋已經知道出邊已經有咁樣嘅事情，所以我希望你唔好再行嗰啲冤枉路，係咁啦。所以知道原來出街係咁樣樣嘅，原來喺團體裏邊咁亂嘅，慢慢睇，
聽得多你就會知道。所以我將事實真係講俾你聽。所以以前講5年學界咧係有原因啦。你跟一位老師學到成就咯，你識辨別咩叫是非黑白，咩叫正，咩叫邪，咩叫究竟，咩唔究竟，咩係真弟子，咩係假弟子，咩係佛嘅團體，咩唔係佛嘅團體。你每日掛佛嘅招牌就可以入戲噶。所以往往冇人教你一個基礎啊，基礎你未打好就想學，你想成就非常困難嘅。所以好多年呢個最近呢幾年喺度聽過講經，聽得多，慢慢觀察，做個比較就知道咯。所以我講真話俾你聽，俾你哋唔好行咁多冤枉，因為人在世間壽命嘅唔係好多，時間唔係好多，一剎那之間就過咗，你浪費咗咁多時間，到最後學唔到乜嘢。呢一個係個非常嘅冤枉，非常嘅可惜。今生有咁難得機會能得到人生，就問到佛法，何必錯過咁樣機會呢？所以講咧，我哋以前講5年學界跟一位老師係有原因嘅，唔係我哋去霸佔你、去佔有你、約束你嘅活動，唔係咁先，係愛惜你，出自一片嘅苦心嚟幫助你哋，希望你成就你道業。我係用咁方法教你哋，但係能夠遵守嘅我就教，唔能夠遵守就放棄，隨緣咯，就算數。所以講跟我學咗一段時期，行咗出七遍咧，知道咩叫真，咩叫假咯。起碼唔會上當，起碼咩叫善業，咩叫惡業啊。所以有啲佛教收錯咗，你都唔知道。起碼你認識真佛教、假佛教，真出家、假出家，你起碼就多知道，就唔會毀謗，唔會講人哋，就叫真修行者啦。所以呢度就講，我哋所提倡嘅就唔會俾大家起怨就個唔甘面嘅心，鬆就個投訴，埋怨在心，好唔甘面，氣到邊度到處愛講。所以講我哋咧做老師就有責任，就話教之以道。呢一句話好講，教以之道，我將道理教俾你，唔會俾你學佛學到咁樣嘅樣啊。所以講唔係講其他，就講佛教好啦。所以呢段道理咧就係老師嘅責任，應該點樣教？錯咗就教導你，我俾啲耐心慢慢教導你啊。所以教有時咧就用鬧，有時就用勸。所以講咧，而家教你哋咧唔可以讚，一讚嘆就壞噶啦。所以我教人，我從來唔識讚嘆人哋。所以人哋講啊，法先生好把咧鬧人咯。啊，所以我鬧人咧係鬧到出名咯。所以我鬧人就唔使趕時間咯。啊，你哋有跟我學，你等住先咯。啊，我就先講俾你聽，唔好到時講我鬧你嘅事，大問題啊。所以我係真咁教你，我嘅心係教你。因為而家人咧唔可以讚，咩原因？唔值得讚。一讚咧，自以為自己有功夫就害你。我讚你咧，你落地獄；我鬧你咧，可能你唔落地獄。咩？你回頭啊！呢個事實。啊，咁啊時間關係咧，咁啊暫時講到此為止啊。